喂，倩倩你好啊！喂，hello，嗱，今日咧我哋咧就介紹一支咧全新嘅，咁咧呢支咧就係一支白色嘅85 1.4啊 MIX 2代啊，咁你呢支鏡咧，哇靚唔靚先？嗱，因為白色喎，靚啊，黑白色啊，係啦，好襯你啲膚色啊，係啦。咁啊，嗱呢一支鏡咧就係呢個威斯迪公司咧就咧研發咧俾呢個 Canon 嘅 RF mount 咧就去用嘅，呢一支咧就第一支啊。嗱，咁我哋今日咧就試下佢個對焦速度啦，咁啊睇下佢嘅散景啦，睇下佢嗰啲效果會點樣啦，好唔好？好咁啊嚟到呢度啊，樂夫啊，喂都幾靚啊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係啦，陰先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好，開始。而家咧就帶大家咧睇下呢一支鏡嗰個規格先。嗱，呢一支鏡啦，當然係支85mm嘅鏡頭啦。佢嘅卡口咧就係 Canon 嘅 EF mount， 最大光圈咧就係 1.4， 最細光圈咧就係16，最近對焦距離咧就有 0.8m 啦。而佢嗰個光圈葉咧就有11片啦。嗱 ，filter size 咧就係 77mm， 呢一個咧就係通用嘅尺寸啦。買 filter 嘅時候咧都非常之方便啦。重量咧就真係唔好重嘅啫喎，嗱653 gram， 佢嗰個光學結構咧就係11組15片嘅結構，咁而支鏡嘅尺寸咧就係直徑85啦，乘翻110mm 嘅高度啦，都非常之方便攜帶啊！嗱，而家咧就睇翻支鏡嗰個表現係點樣先嗱，咁我就借咗朋友部 Canon 嘅 EOS R6 Mark II 啊，咁大家都知啦，我都好少用 Canon 機啦，咁啊，想問朋友咧借部機咧嚟測試翻呢一支鏡啊，嗱呢一支咧就80mm 鏡啦，1.4光圈啦，咁啊大家咧其實咧第一樣嘢咧都好擔心咧，如果會唔會有紫邊啊，會唔會紫邊好勁啦，咁啊睇翻啲樹葉先，好啦，哇，其實咧就睇翻啲樹葉又真係個邊位咧就冇話有啲紫邊嘅情況出現喎。咁呢一張相咧真係 1.4 全開光圈噶啦。咁影啲樹葉嘅時候咧，好容易咧就會出現紫邊啊。咁但係咧呢一支鏡咧就真係冇呢個情況發生喎，真係個表現咧都係非常之好喎。即係喺嗰個抗紫邊嗰個能力咧就真係非常之高啊！呢支鏡真係冇呢個紫邊情況出現啊，大家都可以睇到噶啦。咁同埋咧，哇支鏡咧都嗰個銳利度咧都非常之高嚇，睇翻先。咁嗰日咧就有啲白鴿啦走過嚟啦，哇！你睇下真係啊，數毛都得啊！嗱，支鏡真係嗰個解像度真係非常之高啊！而家咧就係全開 1.4 光圈噶啦。咁啊，再睇下其他相先。我睇下隻白鴿先擺晒姿勢咁樣樣喎。係啦，咦？即係個眼啦，同埋啲毛咧都可以清晰可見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會見到啦，呢支鏡嗰個分析力啦都非常之好啊！好啦，咁而家咧就睇下啦，唔同光圈數值啦，佢嗰個散景表現係點樣樣啦？嗱，呢一張咧就係全開光圈 1.4 嘅時候啦，咁個散景啦都非常之靚啊！佢個散景都好，跟住就收細啦，咁一路就收細啦。嗱，而家咧就係 1.8 光圈啦， 2.0 光圈啦， 2.8 光圈， 4光圈，跟住咧就係 5.6 啦。跟住呢張咧就係8光圈，11收到最細咧16。好啦，嗱，大家咧都會睇到啦，佢嗰個唔同嘅光圈值啦，個散景咧個表現咧都其實都非常之靚啊。咁啊，大家睇到啲相嘅時候咧，你又覺得點樣樣啊啦？而家咧就睇翻支鏡啦，有啲咩功能先？嗱，呢度咧就有一個設定鍵啦，咁大家咧就可以設定翻呢個掣啦。咁究竟佢係有啲咩功能噶啦？咁啊機身嗰度咧都可以設定到噶啦。咁仲有咧最重要有個掣咧就係有個光圈鎖啊。當光圈咧去到 A mode 嘅時候咧，咁佢咧就會鎖咗個光圈噶啦，唔會咧好似其他鏡咁樣樣啦，冇咗個光圈鎖嘅時候咧，好容易咧就會喐到個光圈啦。咁啊 AF、MF 呢啲轉換鍵咧都已經係標準化噶啦，都一定會有噶啦。仲有咧就係光圈嗰個棘掣啦。咁呢啲嘅功能鍵咧都係而家嘅鏡頭咧嘅標準嚟噶啦。咁當然唔少得嘅防塵防水滴膠邊啦，加埋咧有一個 Type C 嘅連接口啦，方便咧日後固件升級之用。好，而家我就開始拍片啦，咁啊先左右行下，好，行翻入嚟，好，行翻入嚟，好，
望住鏡頭，我追唔到喎。好得，行翻過嚟啊，行去我呢邊係啦。OK，好，左右行下。好，行翻入嚟。好，再行翻入嚟。好，停，望住個 mon。啊，呢度咧就揾唔到喎。係啦，要得篤。OK，好，跟住行去前邊啦。OK，好，得啦。嗱，先咁啊，試完支鏡啦。咁其實咧，哇，你咁靚咧，影出嚟咧，應該都好靚噶。頭先都睇過啲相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睇咗啊，好係咯唔錯。好唔錯，嗰個分離感都幾好。係我覺得都幾，即係唔係話幾啊，即係好 sharp 嘅支鏡。係啊，因為而家啲國產鏡咧都唔會做到咧唔 sharp 噶啦，好多都非常之鋭利噶啦，個感覺就。同埋嗰個對焦咧就爭少少，即係我諗咧佢嗰個 firmware 咧 update 咗之後咧，應該都可以解決到噶啦。好啊。咁其餘咧對焦都好快，係咯，可能你隻眼大啊咁啊，即係對焦都係啊，容易對焦。容易對焦係啦。如果咧大家咧有興趣咧，即係 Canon 嘅 RF mount 咧，就可以咧去翻佢嗰個官方網站啦，就去訂購咧就 OK 噶啦。都有啊，白色、黑色同埋黑白色去選擇嘅。嗱，咁啊，好多人咧都話咧，喂，嗰個白色遮光罩會唔會反光？好似你塊面咁樣反光咧，咁樣咧。咁其實咧，廠方你都試過嘅啦，都係冇問題嘅，都唔會有啲咩反光現象出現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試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其實樂富都 OK 啊，係啊，都幾舒服喎，呢度影相都好舒服。 OK。翻去咧就大家可以不妨去參考下我今日拍嘅片啦。同埋咧影嘅相啦，咁啊對支鏡咧有興趣嘅 RF mount 嘅，可以去翻官方網站買。OK，好，拜拜啦。拜拜。